今日咧同大家講下匹波，咁匹波當然啦係 golf 入面其中一個最重要嘅嘢，咁啊亦都好似篤波嘅。篤波我哋成日都會講 AK 啊，加幾多旋轉啊，但係匹波嚟講，我哋最唔中意就係旋轉。我哋要講嘅咧就係個力度嘅控制。點樣控制力度咧？其實控制得好嘅力度咧，其實絕對會少好多三匹嘅。好多人話要識得睇 break 啊，識得睇方向，大致上都啱嘅。咁但係其實嗰啲方向左到右，右到左，肉眼睇都睇到噶啦。多數三匹係因為啲距離唔啱。咁啊，試下講下俾大家聽咧，我會點樣咧去控制我嘅力度。咁啊，而家咧插咗個 T 喺度咧，認定一個位置，求其插4個 T 嘅啫。咁我哋去試啲唔同嘅嘢啦。如果我嘅 back swing 拉到去最後呢個 T 之後打，記住打嘅時候咧，我哋唔好特別去加速，甚至咧個 follow through 要短啲。希望咧好似一個鐘擺，一打落去，所有 putter 嘅力咧都可以去晒個波度，唔好多，唔好少。如果中間諗住，個 follow through 長啲，加啲力咧，其實已經影響咗嗰個距離噶啦。好，拉到去第4支 T。原來會打到咁遠嘅。同樣一個位置 ，back swing 拉到去第3支 T， 咁啊短咗1尺。同樣一個位置，拉到去第2支 T， 又短多2-3尺。同樣一個位置，拉到去第1支 T。中間當然唔可以排除嘅係人為因素，就係我諗住唔用力，結果都用咗力。而呢個亦都係點解要練咁多 putting 嘅原因。當我哋去 figure out 到呢4支 T 或者5支 T， 我哋打幾多距離嘅時候，我哋只要每一次咧去做翻一個咁樣嘅 size 嘅 back swing 咧，我哋大概就可以知道咧，大概自己打咗幾多步啦。咁啱啱做第一下就做得唔係好靚啦，自己都唔滿意。因為咧，我覺得咧喺中間用力嘅時候咧，其實自己加速咗少少，咁所以咧而家咧即刻做多次啦。Make sure 咧我嘅 back swing 拉到嚟呢度，打落個波之後盡量係停嘅，停得唔係好好嘅，我覺得。好，拉到去第3支 T， 似樣少少啦。好，拉到去第2支 T， 拉到去第1支 T。咁見到咧，今次4個波咧嘅 distance 嘅分佈咧，就似乎好翻啲啦。咁呢個亦都係咧點樣去打唔同距離嘅 putt。咁當然啦，仲有上山落山、順草逆草好多嘢要去計。嗰啲係 green reading 嘅嘢，咁同我哋嘅 stroke 無關嘅。記住一樣嘢，我講嘅呢個方法，可能你啱，可能唔啱。我都會將呢段片擺上 YouTube， 但係大家睇 YouTube 千祈唔好以為 YouTube 會幫到你，越睇得多可能越亂。你覺得唔好睇嘅就唔好睇，自己揾啱自己嘅方法，自己揾啱自己嘅 style， 自己揾啱自己打 golf 嘅思維。